Hi guys，今日咧就係最後一日啦。咁啱啱咧就搭咗旅遊巴已經嚟到機場，跟住 check 咗 in 啊。跟住咧佢亦都有一個 KFC 嘅餐，入邊有個包同葡撻啦。我喺 Pacific Coffee 就買咗杯朱古力。跟住頭先就行咗一間店，跟住亦都買一袋嘢啦。然之後而家就會準備過多陣就會準備搭機。就準備搭飛機翻香港㗎啦，咁今次嘅5日4夜嘅成都 trip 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 overall 其實都幾難忘嘅，咁亦都發生咗好多嘅事啦，即係無論係突發嘅事又好啦，或者係一啲好開心啊同 friend 一齊玩嘅回憶都好。咁其實成件事咧都係會永遠都會記住嘅。咁呢個成都 trip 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多謝你哋陪我生活咗呢5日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